大家好，今日咧又嚟玩呢個遊戲啦。呢個係我嘅閨蜜，呢個係我 Roblox 閨蜜。同蛋仔個閨蜜係一樣噶。係同你哋講 hello。今日咧就係嚟俾大家睇一下第四屆係點嘅。嚟啦！同埋咧，我中意同埋咧，其實我喺呢個第四屆玩咗幾耐嘅，係，就係而家已經244級啦。第一關就係呢個朱古力，呢個朱古力咧唔一定要去到嗰個推薦嗰個等級，之後我俾你哋睇下最高可以去到邊一關，其實好少㗎啦，同埋我個速度好快，但就係呢一關我過唔去啊！你睇下呢一關完全，嚟俾你睇下，你去邊度？嚟一下嗰個 OK。第一關咧就係呢個朱古力，即係咧佢推薦咧係140嘅，其實你唔使140你都覺得係。之後呢個係呢個都唔使160，全部都可以減低嘅。其實呢個咧就係睇佢呢個咧就係睇佢嗰個速度啦，即係係一個門開，一個門開。之後呢個如果咧你唔係佢嘅推薦嗰個咧，就算你係嗰個推薦嗰個等級咧，你都唔一定嘅，你要睇機會嘅，即係咧你個反應速度要快，同埋呢關好簡單，即係佢有個海啦，你都要搖住呢度轉啊嗰啲，即係你一定要夠快。之後呢一關如果你咧即係你個速度唔夠快，就直接抄呢度，即係你個速度咧可以抄到即係呢一條路你就 OK 啦。之後咧你就跳2下你就得噶啦。之後呢個第5關咧我係過唔到去噶啦。呢個第5關咧即係有怪物追住你，一樣。係就係咁樣。之後第4關同埋第3關係100% 就可以過。我喺嗰個第4段，我未過第4段，我未過。其實今日咧就係怕我哋兩個玩一下啫，呢個都冇咩好怕，就係俾你哋介紹一下呢個點玩。之後呢個咧跳上去，係，我平時都係呢個掛機嘅。咁就得。之後我朋友過一下俾你睇下，我閨蜜過一下俾你睇下點樣過。就咁樣過。其實佢而家追緊㗎啦，不過喺我呢個係乜嘢嘅？係未喐嘅。嗱，佢喐勁快 ，Oh my god！ 佢喐好快嘅，我朋友嗰邊都喐好快。佢嗰個唔係100% 可以改。我閨蜜咧，有時死咗，有時未死。不過佢未死嗰個機率係會高一啲，係就咁。你去咗邊？我喺第4關。第4關，我嚟搵你。即係第4關過咗嘅嗰度。呢個好煩啊，我覺得。呢個海。之後咧，我而家咧升嗰個級數啊，都要好慢先可以升到。
我哋話嚟啦，嚟，你同佢哋講個拜拜啦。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拜拜！我已經試咗啦，同佢哋講拜拜。拜拜。OK，拜拜。